有一次我又幫一個朋友睇風水，咁佢嗰陣時咧就未結婚，咁佢咧就成日即係梗係想希望有拖拍啦。咁我咧就喺佢間睡房嗰度咧睇過晒啲方位之後咧，就叫佢喺睡床個床尾個角落頭嗰度咧就擺一眼紅色嘅燈。過咗一段時間，我遇翻呢位朋友，咁佢同我講話：你整咗個風水之後乜乜乜咁講傾一輪偈咯。跟住佢話俾你聽。我撞車啊，撞到好大件事啊，好彩我冇事咋，瞓咗1個月醫院冇事啦咁我就奇怪，我話點解我會擺風水令到你會撞車嘅咧？我跟晒你所有風水嘅嘢做㗎，你所有都跟我一樣㗎咁佢仲喺個袋度咧，唔知點解攞翻一張紙，就係我當年幫佢畫嗰個風水嗰個角北格局嗰啲嘢嘅。咁我睇住張紙，我就問佢啦：嗱，你有冇呢度擺 A， 呢度擺 B， 呢度擺 C， 樣嘢擺翻啦？咁我話係啊，嗱呢個我擺咗咁啦，呢個咁啦。咁我問到佢話：嗱呢間紅燈你有冇擺喺度啊？我有啊，我買咗把紅燈啊，幫我擺咗喺個床頭度喎。咁嗱，我叫佢擺喺個床尾個角落頭，佢就擺咗喺個床頭。咁根本上就錯咗個位，所以佢有血光之災。咁呢個咧就係睇完醫生食錯藥。